大家好啦，又係我 A 勤艾響啦。今日咧，我嚟嗰個地方咧就叫做柴油站。咁點解要嚟呢一度呢？因為呢一度咧有一個好靚嘅神社，就叫做柴油帝釋天啊。咁樣啦，好簡單嘅啫。咁我喺淺草咧，搭車半個鐘多就嚟到呢個柴油站噶啦。同大家喺市區去柴灣差唔多車程。好，而家咧即刻介紹呢個地方俾大家睇。嗱，過咗兩個銅像咧，大家就會見到呢個帝釋天參道個牌啦。咁其實沿住呢個行咧，直行咧，我哋就會去到呢個神社噶啦。咁但係其實呢條街咧都犀利喎。哇，唔好講笑，呢一間鋪頭咧，大家一定要入去睇，因為咧佢賣好多舊式嘅日本零食啦，譬如啲糖好細粒嘅糖啦，有彈珠機啦，有嘢玩啦。哇！呢間嘢一定要入去睇。咁可能都仲係早啊，有啲鋪頭未開。咁其實呢度都係啲賣小食嘅地方啦。個架構係同嗰日喺成田一樣嘅。咁呢兩間應該係食嘢嘅，陣間可能會開噶啦。好，哇！呢個靚啊，呢嚿嘢。嗱，咁行到一半啦，咁其實呢，我見到其實好多鋪頭裏邊呢，其實都係冇特別翻新嘅，所以呢。大家真係可以見識到咧，真係好古色古香嘅日本鋪頭啦。譬如呢間就係啦，呢個櫃起碼用咗好多年，我覺得。呢一個牌又係啦。咁呢度應該係食海鮮喎，係咪？睇金魚喎。嗱，行到嚟呢度咧，我見好多人影住呢個女人同個阿婆講嘢啦。咁隔離嗰個似係啲收音師喎。咁我懷疑應該係啲電視台嗰啲主播啦。咦？其實佢後邊嗰個佛像木雕嘅喎，幾靚喎。究竟佢係咩人嚟嘅咧？嗱，好遺憾咧，我唔係成日睇日本嘢嘅人啦，所以我唔知呢個女主播叫咩名啦。但係咁之前呢，我成日睇開電視一個日本嘅旅遊節目呢，咁有個專嚟去日本唔同地方食嘢嘅主播呢，叫做廣戶步美。咁但係應該呢個唔係佢啦，因為廣戶步美呢食到係有啲肥嘅。好啦，嗱，我哋嚟到呢呢個柴油帝釋天嘅正門啦，大家睇下啦喎。哇！佢啲木雕工真係犀利。嗱，佢啲雕工呢。真係犀利喎！淨係門口呢個嘢已經值得大家嚟睇。你睇下係立體浮雕嚟嘅喎。哇！好啦，我哋入去望一望啦。咁其實呢一個柴油帝釋天呢個神社呢，就建於1629年，咁而家都有400幾年歷史㗎啦。但入到嚟呢，咁主殿呢度呢，就叫做帝釋堂啦。咁大家見到佢隔離呢，有棵樹喎，咁呢棵樹呢，好勁。呢棵黑松呢，叫做歲龍之松，係已經有400年歷史噶啦。咁應該就係同呢個帝釋堂呢係一齊起嘅。嗱，咁大家見到呢，其實佢嘅枝幹呢係生到好遠嘅。呢度呢條又係佢噶啦，嗰個打橫嗰條又係佢噶啦，呢個打橫出嚟呢一條都係佢嘅。哇！400年嘅樹，真係犀利啊！好啦，咁首先呢，就過嚟洗手啦。咁洗手之前呢，大家可以望一望呢邊呢，就有啲蛇喺度喎。咁因為嗱嚟緊乙巳年呢，就係蛇年啦，咁所以呢度呢，都會有好多蛇嘅擺設喺度。啱啱呢，我就入咗去裏邊參拜啦。咁其實裏邊呢，真係好靚嘅。咁我覺得大家值得嚟，真係要入去欣賞下裏邊，因為你見到其實出邊嘅雕刻呢，已經係好靚噶啦。裏邊咧都真係唔差嘅，同埋裏邊跪拜嗰堂咧，其實係好優美。OK 嗱，入場費400 yen，咁俾1000 yen 撳機或者自己入散紙啦。咁跟住咧行入嚟之後咧，大家見到上面嘅雕刻好靚。OK， 哇，真係栩栩如生咁樣。而呢啲都係前菜，大家再行入少少望到。哇！你呢啲真係勁到不得了啊，大佬！哇，係嗱，其實呢啲全部都係啲佛教嘅故事嚟嘅。咁佢當中講咩我唔知啦，但係咧好勁啊！佢啲雕刻黐線噶。
嗱，雖然咧我就咁睇咧，佢唔似係一嚿原木雕出嚟嘅，但係咧，就算你話拼貼咧，佢都真係做到好靚。哇！我覺得大家真係要入嚟睇，係一定要入嚟睇啊！因為係靚過我之前喺大英博物館啊咩嗰啲睇嘅嗰啲木雕，全部都比唔上呢度。黐線！你睇下嗰啲幾優美，呢啲線條嗰啲 curve 幾靚。哇！跟住呢啲樹嘅紋啦、葉啦，哇！真係藝術品啦！呢啲唔係講笑。好啦，嚟到呢一邊啊，大家見到同樣都係一啲好靚嘅佛教故事嘅畫作啦。咁其實佢下邊有講呢個嘢係講咩嘅，咁但係呢要自己睇啦。咁其實就算佢下邊呢啲殼咧，佢都好靚。哇！哦嗱，其實咧佢都係砌嘅，我見到咧，因為有啲痕喺度啦。咁譬如呢一條鬚咁樣啦，咁其實呢條鬚咧，其實佢有3行嘢喺度。嗱，嚟到第3行呢度咧，呢度啲嘢更加癲。除咗啲樹好靚之外咧，你睇下嗰個仙女，哇，幾優美。跟住仲要咧係有個佛坐喺呢個塔裏邊。即係如果呢一個係原木雕出嚟咧，我真係唔知點樣雕出嚟。呢個叫常不乜菩薩受難圖啦。咁哇，其實呢個都好厲害啊，因為佢好多樹葉好精細。黐孖筋，到呢邊呢個更加厲害，呢個叫法師守護圖。咁大家見到好多神仙喺度守護咁樣啦。咁同樣佢係好多有層次嘅雕刻喺裏邊嘅。呢個可以行埋啲睇。嗱，大家可以見到，哇，其實佢都係拼貼嘅，因為我見呢度有啲橫紋啦，應該可能係佢雕完之後砌嘅。喂，其實咁都勁啊，係咪先？嗱，咁呢度咧上面啲裝飾都係好正，但係千祈大家唔好多手去摸啊！呢個我知大家好興嗰啲嘢，即係睇好啦，唔好摸。咁咧嗱，睇完上邊咧，下邊都睇得過。哇！呢條龍真係想點？黐線！哇，木雕嘅呢條龍係啊！即係你諗下，佢連下低呢個位都要整得咁靚嘅，死唔死嘅？哇！哇！我覺得呢等嘢係真係超級有歷史價值，千祈唔好地震震爛咗。嗱，呢一個帝釋堂咧，我覺得真係好值得大家嚟欣賞，因為佢啲雕工太靚。如果佢夜晚咧呢度着埋燈嘅話咧，我覺得更加勁。咁因為佢每一框呢個嘢咧，我都要慢慢欣賞下，因為太美妙。佢每一樣嘢都係唔同嘅，大家知唔知啊？佢每一個框嗰個圖案都係唔同嘅，雖然下邊可能同，但係上面係唔同嘅。啊！我真係每行一步，我都要停低慢慢欣賞下，太靚啦！嗱，睇完上下兩層之後咧，上翻去入去嗰度咧，就過隔離呢條天橋咧，過嚟呢度咧，我哋就睇埋呢個庭院啦。咁但係咧，我發覺有樣嘢，因為咧佢呢度係要除鞋啦。我行一陣咧，我覺得隻腳而家好似有啲鼻好凍。嗱，咁呢個庭院咧，傳說係好靚嘅，大家見到哇，哇呢個地方咧，大家打卡影相咧真係一流喎。雖然而家冬天咧，但係咧其實都幾綠嗰啲樹，仲幾好。咁唔知大家春天嚟嘅時候咧，會唔會有啲櫻花啦？好，行到過嚟咧，大家就會見到一個御神水啦。咁呢度又可以洗下手啦，咁啊都可以掉啲錢落去嘅。咁跟住過到呢度咧，哇！影相嘅時間到啦喎！哇！大家已經見到前邊一個好靚嘅水池，哇！真係清嘅喎，唔係講笑嘅喎，係清到見底嘅喎，黐線！哇！呢個位影相，大家唔可以放過。好啦，嗱，我哋過到呢一邊咧，咁啊有個露台俾大家影相。哇！哎呀，但有等新嘅樓喺度。
佢上面呢啲雕刻都靚啊，即係雖然呢啲簡單啲，但係都非常之勁。咁其實係咪可以行得出去嘅咧？好 OK 啦，嗱，我行咗成個場咧，終於見到係話唔俾出去嘅。咁其實我覺得佢可以一早動個牌出嚟，唔好等我諗咁耐。因為好搞笑，呢度位咧又唔係話太多人嚟行啦。咁但係咧，嗱，話咁快咧就睇完晒成個庭園啦。咁其實呢個庭園咧唔算好大嘅啫。咁影相打卡咧 OK 嘅，都靚嘅，但係要少少技巧，因為條路咧係有啲窄嘅。咁如果你話我嚟到唔想俾400人得唔得咧？都得嘅，你可以隔住呢個玻璃咧，都可以睇到啲木雕嘅。咁啊，是但啦，嚟到400人唔好慳啦。咁不過咧，真係嘅，因為佢今日裏邊咧冇開暖氣啦，同埋出邊咧嗰個木地板都係唔暖嘅，所以好似而家咁凍嚟行咧，其實係辛苦嘅，因為真係隻腳係好凍嘅。嗱，呢一個柴油帝釋天咧，唔知大家點樣睇啦？咁我覺得咧，佢作為一個市郊嘅神社仔咧，其實好值得嚟，因為佢呢度嘅雕刻工藝真係好靚、好犀利，係好值得嚟睇嘅。今日就講住咁多先。今集柴油帝釋天，唔知會唔會係你下一次去東京到訪嘅地方呢？其實坐 JR 咧間中都有宣傳㗎，得閒咧留意一下。我個人認為，玩厭咗市區，去下近郊玩下咧都幾好㗎。希望咧唔好有地震咧震爛咗佢啦。下一集最後一日最後嘅景點，我就揀咗個沸點嚟做結尾。想知道呢個經典嘅沸喺邊度嘅話咧，記得留意下一集啦。最後，如果你都喜歡今次嘅迎遊首期嘅話咧，請你 CLS 今日呢同 share、subscribe 我 YouTube channel 同埋撳埋隔離個鐘仔，你哋嘅支持咧對我相當重要㗎。我哋下集見啦，拜拜。No walk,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金くれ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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いやむしろ金いらないのかあやっぱ欲しいはつんだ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no walk 寝てたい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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二度寝三度寝踊れ五度寝あんまり合わないつんだ働きたくないもう朝が来るのが怖いずっと遊んでいたい今日もまた憂鬱な目覚ましが鳴る働きたくない自由になりたい目を覚ませば同じ景色繰り返す日々心が擦り切れそう時計の針が進むたびにため息がこぼれる No walk, no